聽到？OK，你今日有啲目的，所以有啲聲有可能要改下。OK，傳道書章1到11節，我哋都知喺呢個世嗰度，喺呢個世界就咁一個問題係最重要。嗰個問題咧係人死咗嗰陣時有冇個生命？其實一個人死咗嗰陣時有冇真正個生命？每一個唔同啲世界觀想解釋、想答呢個問題。不過傳道書當然會答呢個問題，不過會用呢個問題好似反轉，佢會反轉會問第二個問題。呢個問題呢係想俾我哋諗下，人死咗之前，其實佢個生命有冇真正個生命？人死之前，究竟人有唔有真正個生命？因為我哋個世界嗰啲世界觀會好似想答呢個問題話：如果你有一個好好嘅工作，如果你有一個好好嘅家庭，如果你有一個好多啲朋友，咁你會揾到開心，或者你會揾到啲意思。不過所羅門喺呢一本書係話俾我哋聽，呢一世全部啲嘢咧係虛空。如果你想要意思喺呢一個世度咧，你冇可能喺呢個世界度揾到。全部啲文化係想知道我哋喺呢個世界係點解我哋要喺呢個世界嗰度？呢啲嘢揾一個工作，揾啲朋友，有啲家庭，有啲嗜好，呢啲嘢其實唔係啲唔係啲全部啲嘢其實係好嘢嚟嘅。不過如果你想揾你個開心或者意思喺呢啲嘢上，咁最尾咧你會知道係其實係好虛空或者冇意思。呢一本書所羅門係佢想教佢個仔，佢想教佢仔，你要聽住我個説話。你唔好以為因為我有咁多錢，我係呢個皇帝，我有咁多嘢，我係真正係開心。佢想教佢個仔，如果你想呢一世有啲意思，想真正開心咧，你一定要敬畏神。頭先你聽到同埋讀咗詩篇傳道書1、2節1到11，你會聽到兩個字母出現最多，嗰個係我同埋自己。呢一段咧，呢11節咧，佢已經用咗我同埋自己多過20次。佢自己係用全部啲能力想揾開心同埋意思，不過佢最尾佢係揾到佢個結果都係冇用，全部啲嘢係虛空。所羅門嗰陣時冇好似一個老師咁教佢，佢嗰陣時都冇傳道書，佢係寫傳道書，即係話佢全部佢寫啲嘢咧係佢自己佢自己經驗過，佢自己係講緊佢自己個生命上，佢而家係已經好老。睇翻佢嗰陣時，嘥咗咁多時間，咁佢知道佢用咁多心機，冇神嗰陣時，全部啲嘢係虛空。所羅門佢係想用佢當然佢用成世咁多嘢，神俾咗佢咁多嘢，佢最尾都知道，如果冇神咧，咁全部啲嘢係其實唔會帶佢啲真正嗰個開心。上一次我教嗰陣時，所羅門已經教俾我哋聽，如果你想做嘢，如果你想揾你嘅意思喺工作上嗰陣時，你會知道其實係好快過，同埋好似好無聊咁，好冇用。咁呢一次咧，佢想又解釋俾我哋聽，唔係就講喺工作上，不過喺全部啲嘢喺呢個世界度，如果你想如果喺呢啲唔同啲呢啲地方揾開心咧，或者意思咧，你會最尾你會覺得係好虛空。睇第1節，所羅門話：我自己心裏説，
來吧，我用享樂試試你，讓你看看有什麼好處，嘗不到，這也是虛空。佢而家係好似考緊自己咁，佢同自己講：我試下用啲享樂嚟試下啲享樂。如果整節佢希望咧係，如果佢有晒全部啲整佢一個人開心咧，咁佢會揾到意思。不過喺最尾呢度，佢話全部啲嘢都係虛空。所羅門係有一個享樂主義嘅生活方式。佢想做啲嘢，佢心想做啲嘢，佢去做，咁做咗嗰陣時，最尾都覺得冇用。你睇下佢話來吧，佢已經好似考緊佢自己。佢嗰陣時係個皇帝，冇人可以影響佢，冇一個人可以話所羅門你唔好用你個心機擺落呢啲嘢度。佢話我可以做，我想做啲嘢，我會做。呢個字享樂個意思咧係好似咁開心咁嘅意思。佢用佢全部啲能力係想知道可唔可以喺個開心上揾到啲真正個意思。呢個開心個字係咪真係可唔可以整到佢真正明白呢個世係點？佢話佢會考佢自己，不過佢最尾都係覺得都係冇用。因為你睇第二，佢試下第二個方法，都睇下佢用酒好似飲醉酒咁。第二節佢話對起笑，對唔住，呢個第二係講佢笑啲嘢。我説那是狂妄，對享樂，我説這有什麼作用呢？佢開始佢話佢想揾啲開心嘢做，不過而家佢話我想揾啲整我笑啲嘢，整到可唔可以揾到啲意思？佢即係話佢有可能請啲人好似啲搞笑啲人同佢講啲笑話，或者佢係特登想揾啲嘢整到佢笑，整到佢好似笑到傻晒咁。不過最尾佢問一個問題：有咩作用咧？佢都知道佢用咁多時間整到佢想笑，不過佢個原因我諗佢成日想笑，因為佢唔想知道事實呢一世其實幾辛苦，同埋咁多好似好佢笑到咁多，因為佢唔想諗，因為呢一世其實係冇意思嘅。10幾年前有個牧師叫做 Billy Graham。佢有一個傳道叫做同神有個和平。佢解釋一個故事，一個人佢好似好唔開心同埋好悶。咁佢唔知點解佢咁唔開心咁悶。咁佢去一個精神病醫生同佢傾下。你都知嗰啲精神病嘅醫生，佢就會坐喺度，佢會問你咁多好啲問題。我希望係想明白點解你個心係點解咁唔開心。咁幾個鐘後嗰陣時咧，呢個醫生話俾呢個人聽，話我明，我其實唔係咁明你點解唔開心。不過我哋下次見嗰陣時，我哋未下次，你而家咧，我俾一個答案俾你，你試下去呢個搞笑個演員嗰度，你同佢聽下，咁有可能會整你笑，咁你有可能會開心啲。咁呢個人同呢個醫生講多謝晒，咁就嚟出房嗰陣時，佢話俾呢個醫生聽，其實佢係嗰個搞笑嗰個演員。另一個人笑其實唔係一個問題，不過如果我哋以為呢一世係就咁，係每一秒係應該係開心或者笑咧，其實唔係事實。我哋會遲啲喺傳道書3章4節咧，
所羅門話會喺呢個世界度咧，會有一啲時間咧係我哋會喊，同埋有啲時間會笑，即係證明我哋冇可能喺呢一世冇可能唔笑，或者冇可能成日笑咁，因為呢啲嘢有一日會停。有一樣嘢可以好搞笑，一開始係好搞笑，不過慢慢地你會覺得呢個搞笑嘅説話，慢慢地唔係咁好似第一次聽嗰陣時。所羅門知道，如果你想揾開心喺搞笑上，你會最尾都覺得有咩意思，因為你慢慢地會知道，一笑下，最尾你會知道咁笑嚟做咩啫？因為每一個人都要死，每一個人都要受苦。其實每一個人想揾啲好笑啲話咧，係因為佢想脫離現實，佢想好似離開世界咁，好似唔想諗真正呢一世其實幾辛苦。好似如果你俾一個細路仔一個雪糕咁，少少雪糕係好好。不過如果你俾佢成桶個雪糕咧，咁佢會肚痛。笑啲嘢都係咁，少少嚟講係 OK。不過如果你成日笑咧，第一你個面會好痛。不過第二你笑嚟笑去，最尾你係其實想匿埋你個心，其實係好悶。每一個人，如果你想知道，如果你想揾意思咧，你冇可能喺嗰啲笑話上揾到個意思。我哋應該係做基督徒，我哋知道我哋每一個人喺呢個世，神創造我哋係應該可以笑到笑得。你哋頭先啱啱都笑到，呢啲嘢唔係一個問題。不過啲笑嗰啲嘢咧係會有一日係好快會冇嘅。啲笑嗰啲笑話係好似虛空咁。你一笑完咁就冇啦，就已經過嗰個時間已經過咗啦。咁所羅門知道每一個呢啲脫離現實咧，係因為我哋唔想諗事實啲真實啲嘢。不過所羅門係就咁用啲笑話喺個笑話上想揾個意思。佢喺第三節係試下用酒。第三節佢話：我心裏跳是怎中用酒是我的身體暢快，又步子愚昧，但我的內心仍有智慧玄道，直到我看明世人在諸天之下一生有限的年日中所行的，對他們有益的是什麼？而家所羅門係試下 OK， 如果笑啲嘢唔得，如果啲香落啲嘢唔得，咁我試下用酒，我試下飲醉佢。如果我飲醉，有可能喺醉嗰時候揾到啲真正個原因，點解我哋要喺度？點解係我可以希望飲醉酒嗰陣時會俾我嗰啲答案？咁佢話佢用啲酒，當然佢用佢酒嗰時，佢仲有佢個腦係好似仲喺，佢好似唔係飲醉晒，不過醉到佢個身體知道個醉嗰個感覺。不過佢話佢睇下全部咁多嘢，佢都知道其實都係冇意思嘅。佢每一次飲嗰陣時，飲醉佢係唔係就咁好似飲下少少，不過佢飲到佢好醉嗰陣時，因為佢想知道喺飲醉咗嗰陣時，喺嗰陣時候可唔可以希望知道呢一切係點？喺我哋有時如果你行街，你會見到好似啲餐館或者啲酒吧喺出面話，喺呢個時候係叫做 happy hour， 開心嗰種。個原因佢哋叫做 happy hour 咧，係因為佢哋希望你入去嗰陣時飲啲酒，同埋佢哋想引啲人嚟話你嚟飲啲酒咧，全部啲係半價，同埋你要睇一個時間係通常係就嚟放工嗰陣時。
個意思，我諗個原因佢哋咁做係因為佢哋想知道你今日咁辛苦做到咁多工作上咁辛苦，你試下飲啲酒，整到你忘記啲辛苦嗰啲嘢，或者係就嚟放工嗰陣時，啲人唔想翻屋企，因為有可能佢自己一個人好寂寞。咁你飲啲酒唔使諗下自己一個人咁辛苦，或者佢哋有家庭，我唔想翻屋企，有個老公老婆好煩，啲仔女又煩，咁飲醉佢唔使諗呢啲嘢。不過所羅門知道你當然你飲醉嗰陣時，你醉完嗰時你都要喺事實要知道呢一世其實飲醉都冇用。聖經都解釋，如果你飲醉咗係其實唔啱，因為你好多時候已經過咗佢。不過點解咁多人係想飲啲酒？點解好似所羅門點解係特登係飲醉佢？係因為佢唔想諗下，其實我哋每一個人我哋每一個人有一日都會死，因為呢一世係其實係好短個時間。佢已經喺第一節嗰陣時話，呢一世咧係好似一啖氣咁。呢個虛空個字係好似係個意思係好似一啖氣。話呢一世咧係一啖氣咁喺咁短個時間，我哋應該點用呢個時間咧？咁佢唔想諗，我應該做神交代我想做啲嘢，我唔想諗呢啲嘢，所以我特登飲醉佢。當然有啲人有可能唔係飲酒，不過我哋都知有啲人喺唔同啲culture 文化都有唔同啲方法，特登整到佢好似脫離現實。好似喺美國人通常，如果你好似話我冇撞過車，佢哋會惡啲木，因為佢希望如果你講撞車咧，咁即係話有可能會撞車。或者唐人咧，佢哋係最憎個號碼係4。你去唐人街或者聽收音機或者電話啲嘢，你唔會見一個唐人話你撞咗車，你 call 我去幫你，我個電話係1800444444。點解？因為佢哋知道唐人好憎嗰個號碼，因為號碼4號同埋41好似一模一樣咁。咁希望大家你是講過句，揾第二啲方法講第二啲嘢。個原因我哋全部啲文化係咁，有呢啲嘢係因為佢哋唔想諗好辛苦啲嘢，佢特登去想揀一個方法，唔使理事實嗰啲時間。所以所羅門係特登係飲醉佢，因為佢係想脫離現實。佢希望係如果佢可以脫離現實多啲咧，咁佢唔使佢可以揾真正嗰個快樂或者真正嗰個樂趣。不過最尾佢飲完嗰陣時，笑完嗰陣時，佢最尾坐住喺個房嗰度都覺得虛空的虛空，全部啲嘢喺呢一世係虛空。我哋都知做基督徒，神係創造我哋係應該係喺呢個世界度係做啲事實啲嘢。我哋係應該幫人，我哋應該第一係愛神，用全部我哋個心愛神。咁第二啲係愛第二啲人。我哋喺呢一個世界度咧係有一個目的。我哋神係交代我哋喺呢度喺呢個世界度係同第二啲人講啲福音，係解釋神俾啲人聽。個原因我哋仲喺呢個世界度係我哋係代表神。不過如果你係好似唔信神，你都唔知點解你喺呢個世界度。我每一次起身做嘢瞓覺，又起身做嘢瞓覺，有咩意思啫？係好似一個好圓圈咁。不過唔係一個圓圈，不過我都知呢個圓圈會有一日冇。咁有咩意思啫？因為每一個脫離啲現實會有一日會冇，同埋唔係就咁嗰啲脫離現實，不過佢自己個生命都會冇。咁所以我哋做基督徒，我哋其實有最多啲意思。係因為我哋係拜呢個神，神係俾我哋個意思，俾我哋個原因，點解我哋喺呢個世界度？每一次我哋有全部啲權利啲現實，有可能唔係飲酒，飲醉酒。如果你飲醉酒，咁你同啲長老傾。不過有可能你個脫離現實係好似玩啲遊戲機，或者睇啲電視劇，或者讀啲書。不過無論你
睇咩或者做咩，每一樣嘢有一日都會完。咁你要翻去現實個時間。咁嗰陣時你會知道，其實啲嘢其實係好無聊或者好辛苦，因為你唔知點解你喺呢個世界度。個結果咧，我哋點去解決呢個問題咧？我哋應該要討到個清醒，討到個清醒，先解釋我哋聽。我哋應該係用我哋個腦係做啲事實啲嘢。你同人你幫人或者你教啲仔女或者你做工，呢啲嘢其實係一個好處嚟嘅。如果係最好係你知點解你做呢啲嘢，係第一係你代表耶穌基督，係你知你俾第二啲人知道，如果耶穌基督喺呢度咧，佢會係做咁個律師或者佢做咁個醫生。咁我哋希望係請第二啲人，我哋希望同第二啲人講福音，希望佢哋收耶穌基督做佢哋個救主。嗰個係個原因，我哋仲喺呢度。我哋唔喺呢個世界度係因為我哋咁想玩或者就咁想笑。當然呢啲嘢唔係一個錯，唔係犯事或者做啲唔係錯。不過我哋個原因喺呢度係你可以玩啲嘢同埋笑同埋有好多嘢喺呢個世界度係其實係好我哋可以 enjoy。不過我哋個原因係喺呢度係代表耶穌基督。所羅門佢冇咁個諗法。佢有咁多啲能力，咁多啲錢，咁多啲嘢，咁佢最尾都覺得我試下買晒啲嘢。如果啲笑或者啲享樂嗰啲享樂啲嘢同埋飲酒唔可以俾我意思，咁我試下用啲錢買晒全部啲嘢。睇第四節，我大肆發展，為自己建造房屋，再種葡萄園。咁所羅門話：OK， 我試下創造好似一個公園咁，一個葡萄園，砌咁多好多啲屋俾自己。不過如果你讀聖經咧，你知道申命記17係解釋一個皇帝係應該點。申命記咧係一本書，係解釋俾啲以色列人，如果你去呢個國家嗰陣時，你係應該點做一個人代表我。咁佢解釋，如果你有一個皇帝咧，喺申命記17係解釋呢個皇帝係唔應該做一個王，因為佢想要啲嘢。佢嗰個皇帝係應該係睇住啲人，佢係保住啲人。不過最重要係佢要愛耶和華。咁第二個國家，咁佢個國家咧會跟住佢。不過所羅門當然佢有一個好好嘅時間，不過大部分佢時間係做啲嘢係犯事。佢創造呢啲葡萄園、呢啲公園、啲屋咧，聖經解釋一個皇帝唔應該咁做。不過原因佢就咁做咧，係因為佢係自夠自大。佢想提第二啲國家啲人知道佢其實幾勁個王，佢做個王係幾勁。喺列王記上咧解釋所羅門佢自己間屋咧用咗13年先整完。不過神嘅殿咧佢用7年，即係證明佢係用好多心機落自己間屋嗰度。不過神嘅殿咧佢擺落，當然好啲嘢係好靚。不過如果你講時間、心機同埋錢嚟講咧，佢擺落佢自己個屋多過神嗰個殿。申命記17章17節話：一個皇帝唔應該係用佢哋個能力同埋佢個 position 攞多啲金或者攞多嘢俾佢自己。咁係唔怪得知喺列王記上11節，我哋睇所羅門跌咗嗰陣時，同埋咪跌親。不過佢個心改變係已經好耐以前已經改變過，因為佢都知其實一個原因咧，因為神叫佢唔好攞咁多啲金，唔好買咁多啲嘢，係因為佢哋有可能個皇帝會開始壞。佢話佢哋有可能呢個皇帝會
唔記得神或者唔靠神。所羅門唔記得，佢忘記咗佢個能力咧，係因為神俾咗佢。佢有一個好特別個能力，知啱同埋錯。佢知邊條路行會整到佢好成功。不過佢特登揀個錯嗰條路。喺個新約耶穌基督話：一個人如果你想如果你想買咁多嘢咧，係好似一個人擺喺度啲嘢落個一個串房入邊。咁佢會問你自己：如果個房佢哋太多嘢唔夠位㗎嘛？我試下整一個越大啲個房，咁可以擺啲嘢入去。咁耶穌基督話：呢個人其實好傻，因為佢唔知佢會有一日會死。咁我哋都知道，每一次我哋有啲嘢，其實係好似一個神係俾我哋個禮物咁。如果多或者少，我哋唔使驚，因為我哋知神係睇住我哋。如果佢決定呢啲嘢係夠咧，咁我哋應該話 OK，咁咪夠。我哋唔好好似所羅門話：如果有晒啲嘢，咁我會安樂。睇下5同埋6節，所羅門話：所就原有和平原。在園中，在中國離舊説挖到水節，用來去管培植樹木的林園。即係佢講緊全部啲嘢，全部佢有晒全部啲地同埋啲樹、啲果樹，全部啲嘢咧，佢係好多啲唔同啲果樹，同埋佢有啲水幫。淋嗰啲水嗰度，淋嗰啲樹嗰度。咁你會睇到佢係全部呢啲嘢，佢好似佢創造自己一個天堂咁。因為呢5同埋6同埋第7節咧，係應該對我嚟講係應該係好熟。因為第7節佢話：我買人僕婢，也有生在家中的奴僕。有用人帶群牛羊勝冠願可比我先在耶路撒冷的人所擁有的。所羅門係其實喺呢一段個原因，佢創造咁多嘢，同埋咪就咁創造一個地方，不過佢擺啲人入去，係應該俾我哋諗下。聖經開始嗰陣時，因為神嗰陣時創造一個世界，佢整咗啲樹木，整咗啲海，整咗啲全部啲果樹，咁佢擺啲人入去。所羅門而家咧係好似想創造佢自己個伊甸園。佢希望如果我係咁勁個王，我試下做神咁，我自己創造咁多啲嘢，擺啲人入去。不過所羅門都知道，當然佢有咁多嘢，俾第二啲人睇下話，睇佢好似好大。不過有一日所羅門都會死，喺呢個好似係特別，係好似同神唔一樣。因為神咧，佢可以一講啲嘢會發生，所羅門要用好多心機叫人砌咗啲水擺喺啲樹度，或者用啲水全部啲嘢佢要人幫佢整。不過神咧唔係咁有超啲能力，佢一講嗰啲嘢世界會出現。咁所羅門喺呢度係佢特登係佢去忘記神，咁佢而家好似扮神咁，即係話俾我哋知，如果我哋每一個人有晒呢個世界度，不過如果我哋冇神都係冇用。不過因為係我哋每一個人有一日都會死。我哋當然整咗一個屋，好似好靚，或者一個公園，或者有好多啲嘢，全部呢個世界有可能有晒。不過如果冇咗神，都係冇用。有個好出名嘅石油人叫 Rockefeller， 佢嗰陣時咧，佢係最有錢。如果你好似而家咁講，好似個 Elon Musk 或者 Amazon， 你加埋啲錢都唔夠呢個 Rockefeller 嘅人。有一個人有一次問佢：你有咁多錢，
你要幾多先夠？咁佢個答案係我就咁要多少少，仲要少少多啲。因為呢個人當然佢好似有咁多錢，佢個心係成日要多啲。咁我哋做基督徒，我哋應該知道，我哋應該滿足。因為腓利白書嘅解釋俾我聽，我哋做基督徒係應該知道點滿足。因為我哋我哋全部有嗰啲嘢係神俾我哋。如果神唔想俾我哋，咁佢知道係其實係對我哋係一個好處。我哋應該唔係要啲嘢，不過我哋係要以耶和華基督為樂。喺神上嗰陣時，我哋要知道，當然呢個世界我哋有晒，有一日會冇。不過耶穌基督我哋冇可能冇咗佢，因為佢係神。約伯佢嗰陣時冇咗佢個家庭，冇咗佢仔女，冇咗佢身體嗰啲身體，同埋又冇咗佢啲屋。咁佢個答案係神俾我呢啲嘢，同埋神都可以攞走啲嘢。咁我哋知道每一樣嘢喺呢個世界度，我哋唔可以靠會整到我哋會開心，因為每一樣嘢有可能啲人會偷，或者啲嘢會爛。不過我哋係呢個原因，我哋應該做基督徒係應該係滿足。我哋一定要滿足。一個人唔滿足，會以為如果我有呢啲嘢，如果有多啲錢，如果有大間屋，咁我會開心啲。不過有咗嗰陣時，你會知道其實有咩意思啫？我都唔係開心。你睇第8節，佢話我又話自己積蓄金銀，以及列王和各上生的財寶。我要話自己招募男女歌手，所納許多妃嬪是小人所以為樂的。所羅門而家係話佢自己攞咗啲銀同埋啲金，全部啲好財寶啲嘢。佢同埋佢話佢自己有啲男女都幫佢同佢唱歌，同埋佢有好多啲好似啲妓女。上次我都解釋喺聖經話佢所羅門有1000個女人喺個生命度，有啲係佢啲太太，有啲係佢啲妓女。佢有咁多嘢，佢都覺得都係冇用。不過你有可能諗，馮牧師，我唔係要1000個老婆，就咁要一個，咁一個得噶啦。要俾我一個老婆或者一個老公，我要會開心嘅。咁不過聖經係解釋，當然你可以有一個，你都可以唔會安樂。因為所羅門話你以為一個會整到我都以為一個會整到開心，不過有1000個女人都唔開心。1000個人喺佢個生命度愛佢，都覺得有咩意思？所羅門性方面嘅罪，佢全部啲嘢都可以有，都有咗。不過佢最尾覺得有咩意思啫？佢有咁多嘢，都覺得好悶，好虛空。我哋個時代，好多人以為好多人其實喺全部啲國家，美國都係好似好 lonely， 好寂寞。我以為如果有一個環境，又可以同人一個好啱 key 嗰個人，咁佢哋會開心。咁如果唔啱 key，揾第二個。咁如果嗰個人啱，又揾第二個。咁揾嚟揾去，最尾都個問題唔係第二啲人，不過係嗰個人個心。佢個心唔安樂，佢個心好似以為如果佢以為個問題係第二啲人，不過唔知嘅其實佢個問題係自己個心上。咁所羅門佢有咁多啲嘢，都覺得係整到佢辛苦，同埋覺得全部啲嘢係嘥晒。睇下第9節，於是我就日漸長大，超過
任何比我先在耶路撒冷的人，我的智慧仍然與我同在。佢係而家解釋佢自己係其實做得幾成功，佢壞事同埋好事都做到。不過我覺得好 interesting，佢話佢個智慧喺佢隔離嗰度，佢好似當佢智慧好似個朋友喺佢企住佢隔離，幫佢答啲問題。好似同智慧，我應該同呢個人嫁或者嗰個人嫁。佢話你已經有咗一個老婆，你唔使加多啲太太嗰啲老婆。咁話哦，你係咁講智慧，咁我揀錯。佢智慧，我應該整呢個公園啊！神已經交代你唔好買咁多啲嘢。咁話哦，智慧你講得啱，咁我會買晒啲嘢。即係話所羅門係俾我哋知道，當然佢個智慧係同佢喺埋一齊喺佢隔離度，佢係特登揀嗰啲錯，佢揀啲嘢係錯，佢特登知道佢知得啱同埋錯，咁佢特登係揀嗰啲錯嗰條路行。佢點解係咁咧？因為佢係俾我哋知道，當然一個人可以知得啱同埋錯，佢哋有可能係揀錯。我哋喺教會都係，我哋有可能知道聖經解釋俾佢聽應該係點做一個基督徒。不過有啲時候我哋知神就知我唔應該可以同人咁傾，不過特登係揀。不過呢個人整到嬲，我特登想鬧佢，或者呢個人對我唔好，我應該係對佢好。不過知聖經叫我係唔好同佢嗌交，不過唔理。所羅門係好似同我哋一模一樣咁。當然佢有好多智慧，當然佢有咁多啲智慧咧。佢一個人有智慧唔代表佢係一個好聰明個人，或者唔代表佢會揀個啱嗰條路。所羅門已經知道俾我哋睇啦，佢飲醉酒，佢買咁多啲嘢，最尾都係冇用。第十節，佢話我眼中所求的，我都不禁止；我心所喜歡的，我都沒抑制。我的心願我的一切勞碌而快樂，這就是我從一切勞碌中所得的飯。即係話佢個心要啲嘢，佢真係有晒佢。冇人可以話所羅門有你呢個嘢冇買過，或者呢個地方冇去過，或者呢個地方呢個 experience 冇經過。佢全部啲嘢都有晒。佢心想要啲嘢咧，冇人可以叫佢唔好做。你諗有可能，如果我係所羅門，我會安樂。不過所羅門係特登俾我哋知道，你可以好似佢咁。不過最尾嚟講，你會想揾第二啲嘢，整到你開心。因為如果冇神咧，係咁個結果。你會成日想揾一個新嘢做，或者揾一個小嘢做，或者試下啲新嘢。因為你其實喺個入邊咧，個心入邊咧係空嘅，係好唔開心。因為如果冇咗神咧，每一樣嘢係虛空。所以我們全部啲嘢已經有晒，不過佢覺得都係冇用。佢喺最尾呢度喺11節，佢話：然後我勝作我手所作的一切，和我勞碌所成就的，嘗不到一切都是虛空，都是捕風，在一竿子下毫無益處。即係佢話我咁辛苦做到咁多啲嘢，用咗咁多啲心機，最尾係虛空。你好似想追一啖氣咁，你就捉住，不過好快會冇。全部啲嘢佢擺到啲心機度，嘥晒佢，嘥咗啲時間，嘥咗啲能力。佢知道佢全部啲嘢有一日會冇咗。咁喺呢個佢知道其實
佢用咁多，佢考佢自己，用咁多年考佢自己，揾咁多嘢，買咁多嘢，做咁多嘢，有咩意思啫？有一個歌詞，我唔係咁識點翻譯俾中文，不過有一個歌話，我其實好冇錢嗰陣時，開心過有錢嗰陣時。個原因，我覺得呢個道理係有少少啱嘅。有時有少啲係整到你一個人開心啲，因為如果你有晒啲嘢，你會諗咁，我已經有晒呢個遊戲已經玩完咗，咁仲有咩好做？咁係一個人，如果佢係特登係用佢成世想揾意思喺全部呢個世界度，有可能有晒都會覺得係冇用。有時你有冇諗過神特登唔答你個，好似你問神，你可唔可以俾我一間屋，或者俾我一個仔女，或者一個老公老婆，或者一個好工作？你有冇諗過個原因？神唔答你個祈禱，係因為係保住你。因為有時我哋覺得，如果我哋有呢啲嘢咧，咁我哋會安樂。不過其實我哋有時如果有啲嘢咧，會係做我哋好似個偶像咁。咁神知道，如果我俾你呢啲嘢，你有可能係會唔靠我、唔信我、唔愛我。咁係神好似一個好好個老豆咁，佢知我哋個心係要咩，咁佢會俾我哋。不過佢唔會俾多，因為佢如果俾我多，佢哋會知道有可能我哋會好似所羅門咁唔要神。咁，因為所羅門俾我哋一個榜樣，一個人如果嘥個生命係點？你如果有晒咁多嘢，咁個結果係點咧？因為你有一日都會要死。咁係我哋要死嗰陣時，整到我哋知道係其實我哋呢一世係嘥咗。如果神唔喺個中心嗰邊，每一樣嘢我哋每樣嘢我哋做，如果神唔喺個中間咧，咁我覺得係會好悶，同埋我哋個結果同所羅門哋都一模一樣，會好似虛空，同埋好似捉住啲暴風咁，唔可以其實你冇可以捉住啲風。咁個結果咧係咁個結果係咩咧？因為個結果係我哋冇可能真正揾啲樂趣喺呢個世界嗰度。我哋係一定要喺神上先可以知道真正個開心係點。我哋每一樣嘢，如果係好似笑啲嘢，或者飲酒嗰啲買啲嘢，或者同啲人啲關係，呢啲嘢咧，如果我哋如果有晒，最尾都係冇用。如果我哋唔敬畏神，呢一本書係最重要係呢一點。我已經解釋過，每一次我嚟教咧，喺傳道書我叫我哋最重要咧係敬畏神。所羅門個希望咧係俾我哋知道，喺每一個唔同喺呢個世界唔同啲地方咧，你冇可能揾個意思。因為個問題唔係個答案唔喺呢個世界度，不過喺神上嗰度。我哋希望如果我哋明白呢個道理咧，咁我哋會真正會揾到啲意思。如果我哋以耶穌基督為樂咧，咁我哋會真正開心。因為如果你知係神係擺喺我哋呢個世界度，咁我每一樣嘢會 make sense， 會有意思。做工會有意思，笑啲嘢會有意思，食嘢都會有意思，全部啲嘢會有意思。如果我哋敬畏神，不過如果你冇神喺你個生命度，咁每一樣嘢會最尾係虛空的虛空。我哋而家低頭祈禱。神好多謝俾我哋傳道書，多謝你。當然所羅門做咗好多啲壞事，佢喺你全部係控制啲嘢俾我哋知道，俾我哋一個榜樣。係如果一個人有晒呢個世界，不過如果冇咗你，咁何必呢？神，我希望我哋大家，如果我哋有好似喺我哋心度有少少啲偶像，如果我哋愛呢啲嘢多過你，我希望你幫我哋悔改。我希望我哋唔會愛呢嗰啲嘢多過你。不過明白我哋每一樣嘢有咧係一個禮物，係你俾我哋個禮物咁。不過最重要個禮物
唔係呢啲世界啲嘢，不過係你俾我哋耶穌基督。你俾我哋耶穌基督係做我哋個主，我哋應該係受苦，我哋應該去地獄。不過係你個恩典俾我哋呢一個機會同你好翻。如果我哋擺落信心喺耶穌基督上，耶穌基督為我哋啲罪喺個十字架度釘死咗，3日後復活翻，係呢個係最重要個禮物，最重要個禮物。當然呢啲嘢喺呢個世啲食嘢、啲家庭啲嘢，呢啲係好最好嗰個禮物係耶穌基督。我希望我哋全部喺呢度做一個好好嘅基督徒，明白呢一世咧，如果冇你係其實係好虛空。神啊，希望你俾我哋今個星期一個機會同啲唔信基督徒啲人希望同佢哋傾福音。希望如果啲人想明白呢一世有咩意思，我哋可以俾佢個答案係呢一世如果冇神係真係冇意思。咁我哋可以俾佢個答案係喺耶穌基督上。Thank you for this time. Your son's name. Amen.